漁農山4房單位，今日推薦呢間單價只賣7000幾蚊一方，而且咧係全屋精裝修嘅，面積係141方。我哋可以先睇下陽台個景觀，陽台啦係東南朝向哦，望翻出去咧就係遠處啦。呢邊咧係屬於一個高層個位置，都可以望到園林，而且都可以望到我哋少少山景嘅。咁佢呢個咧就係一個餐客廳啦，空間咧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如果想揾大單位嘅呢個可以睇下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個位置。咁廚房咧佢係整咗個 L 型嘅廚房哦，可以睇到啦，抽油煙機3件套都安排到位啦。呢邊出嚟咧有個生活陽台嘅，生活陽台望翻出去個景觀咧就係名泉高啲別墅景嚟嘅，所以話前後陽台個景觀嘅話都唔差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位於電梯27樓嘅位置哦。我哋嚟房間呢一邊睇下，咁佢入邊咧一共有4間房嘅。首先睇到嘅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佢都裝咗一個智能馬桶，但係冇整乾濕分離哦，後期可以自己再整翻嘅。咁第一間咧就係細間呢個客房，都有成8個方嘅，後期咧可以整翻一個榻榻米。第二間客房咧就係朝東南向嘅，都有成11個方，即係佢3間房間嘅話都係朝翻東南向嘅哦。我哋嚟睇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。哇！你睇下主人房呢個洗手間非常之舒服喎，都有成8個方嘅智能馬桶都幫你整好啦，而且咧有預留位置俾你可以整翻浴缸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成個主人房一個空間啦，都差唔多有成20個方嘅。呢邊整翻1.8米嘅大床，再整翻個大衣櫃冇問題。同埋呢邊咧都係向翻東南向喎。呢個戶型咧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咁業主一房嘅價錢咧係110萬嘅，單價嘅話係為到78萬蚊左右嘅。咁如果你想睇樓，想了解漁農山更多單位咧，就聯絡翻小林啦。小林公司咧就喺漁農山樓下嘅德賢優小房，有興趣嘅話就嗱嗱聲 call 我啦。